今集想同大家介紹一下 Shantae Kai 最新嘅秋冬系列啦。咁首先咧講下佢呢一個 palette 啦，就叫做 Save the Forest palette 啦。咁打開佢咧，你見到啲顏色咧，其實咧就會聯想到咧森林嘅色彩噶嚇。咁我就會用金色咧打個底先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就會選用墨綠色啦，掃喺我眼窩嘅位置。然後咧，就會用呢一隻玫瑰金嘅顏色咧，掃喺我眼頭嘅位置啊。OK， 咁跟住咧，做埋我嘅左眼。同樣都是用金色打底，咁眼妝就完成噶啦。跟住咧，我就想示範呢一支胭脂膏啊。咁我就選擇咗蜜桃色啦，因為蜜桃色咧其實適合咧所有肌膚嘅顏色嘅。咁我就會用手指點喺塊面度啦，慢慢咁樣推開佢。顏色咧係好自然啦，同埋咧係好保濕噶嚇。感覺是很輕盈啦，很舒服的搽上去，慢慢咁樣印上去，推開佢。好，咁最後咧，想示範埋咧呢一支最新嘅雅致唇彩，今季咧係好興一啲 matte color 嘅唇妝。OK， 话咁快呢个妆就完成噶啦。